好似有一段時間冇見身邊呢位牙醫啦，佢仍然都係咁精靈，就係伍月同牙醫喺度嘅。伍牙醫你好啊 Hello， 大家好啊！成日都咁斯文嘅你把聲，你估我係你咩？係大聲啲嚇親佢。不過咁樣，今日呢個話題咧，我真係要請教下你啦。咁樣，因為我真係唔識答我個仔嘅。咁啊，話說有一次咧，咁啊，佢好乖啊！呢排成日咧食完嘢之後咧，就用牙線啊。哇，因為好叻仔喎！梗係啦，咁因為佢一路睇電視一路牙線咧，佢係撩好耐啊，咁佢咪可以有排都繼續喺度撩緊牙同埋睇電視咯，咁啊 OK，明唔明白？OK，明好啦，聰明仔啦，咁啊，好啦，咁話說呢個聰明仔咧，有一日咧，佢就同我講：，媽媽，一路撩個牙線，跟住有牙血啊，咁啊，跟住我就話有咩牙血啊，咁樣啦，跟住咧佢話嗱，你而家睇下，我再撩，嗱你睇下，咁樣條牙線真係有血噶喎。 OK，咁我梗係同佢講啦，我話你而家撩得太大力啦，係咪先咁？但係我真係諗啦，冇理由呢度大力到會流牙血㗎。你真係你係咪同我做節目㗎？你咁樣同佢講嘅？死啦！我唔係咁，我唔知發生咩事啊嘛。當時同埋我就係驚佢真係會咩啊？有陣時啲人大力得滯刷牙，佢都會流牙血啦。都係嘅。好啦，咁我就喺度諗緊，所以就引申今日話題。其實點解會流牙血？有啲咩原因？係咪真係譬如啱啱所講牙線，佢用大力咗啲，摩擦多啲，佢就會流牙血咧？用牙線如果用得真係比較大力嘅話咧，或者用個方法唔妥當咧，咁其實的而且確係會導致到有流牙血嘅情況出現嘅。咁但係我哋要講得專業啲啦。呢一樣嘢，你頭先都好專業噶咯喎，你 present 得唔專業啊嘛？呢一個原因唔專業啊嘛。係咁啊，係咁啊，sorry，係。咁但係其實大部分嘅情況下咧，我哋又真係好少你話單純用牙線會大力到真係整到個牙肉損咗嘅。哦，係啦，但係如果你話用嗰個方法不妥當啦，譬如話而家其實好多我啲病人佢可能未必係用牙線，佢用牙線棒啊嗰啲咧。係啊，牙線棒咯就係。係啦，用牙線棒都係牙線啫嘛，佢中間條牙線嚟㗎。都係，但係咧佢咁樣整落去嗰陣時咧，我好多病人咧，我唔知有冇聽眾都係咁啦。佢個牙線棒咧，佢咪有一個位置好似一把我哋射箭嗰啲弓咁樣嘅。係啊係啊。係啦，有一邊就係有條線咁樣。係啊。咁佢哋就成日同我講話，我撳落去我撳唔到啊，因為佢好難發力。撳唔到條線落去，咁佢會點咧？佢就放嗰個牙線棒喺嗰度，用力咬落去。哦，係啊，喂，中晒啊！仲要似理所當然唔係咁嘅咩？正常都係咁用啊嘛，咁唔係啦。正常就應該係好似鋸齒咁輕輕線落去嘅，因為你咬落去嗰下，其實你好難 control 個力度。佢有機會你咬落去嗰下太大力咧，個牙線就直接插咗落去啲肉嗰度，咁就有機會真係會整損啲牙肉咁樣。哦，長知識啊，真係 common sense 啊嘛，長咗啲。唔係喎，大家都係咁樣嘅，因為咧啱啱所講啦，你擺落去我都係咁樣咬落去，快啊嘛，同埋你確保，同埋有陣時咧，喂，你估個都好似你咁話啲牙咁齊，我哋呢啲唔齊，咁點咧？就棘住咗喺中間噶嘛，咁你咪夾硬塞落去多啲咯，所以咪叫啪一聲落去咯。係啊，但係呢一個其實就好擔心，就係你輕輕咬落去，或者你咬落去嗰一下，其實你個力度好難控制得好精準嘅。咁所以好多時佢就會突然之間好似 sudden drop 咁樣跌咗落去，沉咗落去，咁你又好容易會整損啲牙肉咯。OK，咁所以我哋多數整其實都會比較 recommend 係可能用牙線啦。如果真係用牙線棒，可能要留意翻，唔好用頭先我提嘅嗰種方法。係，但我想問用牙線咧，因為以前我都用牙線嘅，即係嗰啲一捲出嚟，跟住唔知你塞隻手指入去，喂！但我覺得好難用噶，因為你咧嗰捲牙線啦，咁然後咧你就要攞嗰捲牙線，跟住塞一隻手指落去咁樣咧喺個口入邊咧喺度轉咧。呢度我想問翻，唔衞生嗎？衛唔衛生就你見仁見智啦，因為你真係整落去之前，理論上你嘅手都應該要清潔翻好咗先嘅。係嘅。呢度我想問你一樣嘢，或者問下咁多位聽眾，知唔知其實我哋每一次真係要用牙線嘅話，我應該要拉幾長？真係唔知喎，我話俾你聽，我拉幾長啊，好唔好啊？好啊，我拉到隻手可以啱啱好觸及得到咁長，我會係就自己隻手嘅啫，我諗住就隻牙嘅。其實我哋一般 recommend 咧，就係每次拉一條牙線咧，就大概係我哋前臂嘅長度啦。咁長？係啦，你成棚牙咁長嘅咯。咁你要諗一樣嘢係，我哋每一條牙啦，我哋唔係不停用牙線嘅同一個位噶嘛，每一條牙啦，你唔好係咁暴露你自己呢啲習慣出嚟。喂，
好嘅，你繼續先啦。大家想象一下，我嘅意思就係，譬如一條牙線，我舉個例子，可能有10cm 咁長。其實你用每一個唔同嘅牙罅位，其實都係應該用牙線嘅唔同嘅部分去清潔嘅。因為你譬如用咗牙線嘅其中一個部分去清潔咗，咁其實上面已經沾滿咗一啲牙菌膜，有啲污糟嘢喺度。咁如果你用同樣嘅部分去清潔下一條牙啦、第二條、第三條牙啦、第四條，不停咁樣重複，都係用同一個污糟嘅位不停咁樣整呢。咁其實呢度就會相對嚟講個效果就冇咁理想嘅。係嘛？我嘗試咧，嗱，我好肯定我而家係冇牙線喺身啦，係咪先？咁我就係唯有電線啦。我而家係假設嘅啫，譬如我有一個咁長嘅電線啦，跟住我就要用呢一個牙，我梗係唔會即係擺落口啦。我首先就係用一小部分喺第一隻可能第一條罅嗰度啦，咁呢忽佢就唔用噶啦，就跟住用下一忽喺第二條罅嗰度噶啦。冇錯。哦，咁我哋理論上先需要咁長嘅牙線，同埋到底我哋喺邊一個位置開始，其實就視乎翻每個人嘅習慣啦。咁但係呢一個會係我哋一般建議嘅方法嚟嘅，就唔會係永遠用死一個位就清潔晒個口全部嘅牙罅嘅。咁但係而家啲牙線棒佢好短嘅啫嘛，咁嗰啲牙線棒咁咪唔係好衞生咯，或者咩咁講？我翻嚟先，可能我要用好多隻牙、好多支牙線棒，我先可以清潔晒個成個口咯。理論上就其實呢個亦都係個原因係點解？譬如我自己啦，其實我就比較傾向建議我哋病人如果用到係用牙線嘅，因為牙線棒就的而且確有頭先講嘅問題。如果真係譬如我哋用牙線棒去清潔個口嗰陣時，發覺佢個面真係已經積咗好多污漬啦，咁我哋可能就會建議病人你可能要提早少少會換下一支咁樣咯。我咧平時咧用一支牙線棒咧係用晒成棚口嘅喎，即係有啲冇正常都係嘅。係啊，大家因為同埋你啱啱上緊牙菌膜，其實我哋好似望唔到，跟住我就會覺得OK，因為同埋我哋覺得咧用牙線棒最主要目的咧就係即係清潔下一啲位，佢唔會塞咗喺嗰啲罅嗰啲位嘛。清潔啲攝咗喺口入邊嘅牙罅入邊嘅嗰啲食物殘渣啦。係啊，牙菌膜其實都係嘅。咁所以喺呢一度就可能提一提翻大家呢度可能要留意一下啦。咁但係講到好遠啊。講翻點解要流牙血？點解會流牙血？係啊 ，OK 啊，俾2分鐘你，有2分鐘，講唔晒㗎啦。好快 summary。OK， 流牙血係啦。係啦，其實流牙血除咗頭先提過，真係可能會整損咗個牙肉呢個原因咧，其實更加 common 嘅原因係因為一啲牙齦炎啊、牙肉發炎嘅呢個問題。咁呢度其實我相信大部分聽眾其實都知㗎啦，即係可能清潔得唔好，積咗有啲牙石，導致到牙肉發炎。其實呢一個先係最 common 導致到牙肉會流牙血嘅原因咯。但係個牙肉點解會流牙血咧？佢流牙血就係因為佢可能牙肉嗰度因為積咗一啲細菌，導致到佢本身有一啲發炎嘅情況。咁佢一有一個發炎嘅情況，咁你當用牙線可能接觸到呢個發炎嘅組織嗰陣時，佢就會因為你刺激到佢，就會有啲血流出嚟。因為其實流血都係其中一種發炎會常見嘅反應嚟嘅。但係呢一個嘅發炎，當你接觸到佢，然後流牙血啦，其實佢係會痛噶嘛。正常嚟講，因為你炎症，你就算傷口有炎症嘅時候，你接觸到佢都會痛噶嘛。咁就要視乎翻其實嗰個炎症有幾犀利啦。咁呢個就會去到引申到牙周病嘅唔同嘅階段啦。一般嚟講，如果你話相對早期普通牙肉發炎嘅，多數其實有嘅症狀都只會係少少流牙血咁樣，好少話去到會好痛。一嚟嗰個部位相對嗰個神經線啊，個密度佢個敏感度唔係真係好高啦。咁所以其實你就算真係可能用牙線嗰陣時，或者刷牙嗰陣時刺激到嗰個發炎嘅嗰個牙肉位，都未必會有一個明顯嘅不適咯。我最後想問下咧，我點樣先知道原來我係因為發炎？譬如假如我刷緊牙啦，因為啲人話你刷牙如果有血可以吐出嚟，你有機會可能嚟牙周病或者牙齦炎啦咁。咁我點先知原來我刷牙係刷得太大力而導致佢流牙血？有冇呢個可能性啦？第二就係我點先知原來佢係唔係因為我刷得太大力，原來佢係同牙周病有關咧？其實一般呢一度我哋都會伴隨住一啲其他嘅症狀嘅。如果你係真係因為刷牙刷得太大力，譬如話如果我哋見到或者我哋留意到我哋嘅病人，其實佢嚟嗰陣時，咦佢係有流牙血喎。而同一時間，其實佢口腔嘅牙齒上面，其實我哋冇見到有明顯嘅污漬啦，明顯嘅牙石或者牙菌膜啦，甚至乎係見到佢直情有少少牙肉收縮，
隻牙可能係有少少我哋叫做擦蝕咗。嗯，咁呢啲其實全部都係一啲我哋叫做稍為間接嘅證據，去提我哋，咦，佢可能呢位病人佢刷牙真係比較大力喎。而呢啲情況下佢又提到佢係有流牙血嘅話咧，咁我哋就會相對會歸納咗佢係刷牙大力嘅嗰啲 case 啦。但係如果佢話嚟到，佢係有流牙血，而我哋同時檢查嗰陣時，發覺佢個口都的而且確係好污糟，好多其他牙石啊嗰啲會見到嘅，又可能有啲其他蛀牙咁呢啲，通常就會用呢啲我哋叫做稍為間接少少嘅方法去印證翻佢到底係邊一個原因咯。係咁，所以咧其實唔係單一嗰個情況就斷定你嗰粒牙血咧嘅原因。可能你牙周病或者係你太大力咁啊，可能有伴隨其他唔同嘅狀況，真係要問牙醫咧，就係問清楚啊，檢查清楚。今日唔該晒伍宇同牙醫，我哋遲啲再傾，拜拜。拜拜。